而家咧，我哋就唔可以用 XLOOKUP 呢一個 function 嚟做啦，我哋就只能夠用一個叫做 nested if 啦。因為咧呢一題佢講咗 without using the reference table 啊嘛，咁即係話我哋只可以望住佢，但我哋唔可以用佢嘅，係啦，我哋只係能夠自己打一條 formula 啦。咁所以咧點樣我哋能夠 indicate 到究竟個 confidence level 34.3，究竟佢係屬於 A、B、C、E 定係 F 咧？咁咧我哋今次就要用 nested if 啦。咁 nested if 嘅意思咧，即係話會有一個 if function inside another if function。咁所以好啦，第一個 if function 啦。咁即係話如果呢、個我通常咧就會係逐格落嘅。咁所以咧你當然可以由 F 開始，然後一路去到 A 啦，或者由 A 開始一路去到 F 都可以嘅。咁我而家示範嗰一次咧，就係由 A 開始去到 F 啦。咁咧，所以咧第一個我就會係 C3 大過90%。咁如果大過大過等於啊，因為佢 exactly 係90% 嘅話，佢都會出 A 嘅。咁所以應該係大過等於啦90%，咁咧佢就會出 A 啦。跟住咧，我就會再有第二個 if function 嘅，因為如果佢唔係大過 A 咁又點咧？咁所以咧，呢個嗱，我再講一講個 syntax 啊。第一個咧就係個condition， 第二個咧就係 value if true， 再 comma 嗰個咧就係 value if false。咁我而家當啦，我而家試一個係唔係90% 嘅，俾大家睇下先。好啦。咁你見到呢一度咧34.3的確唔係90%，即係佢唔係大過等於90%咧，所以呢一個就係 value if false。咁我哋未完啊嘛，咁我哋就會繼續打落去啦。咁所以有第二個 if statement 啦，就係 if 嗱首先呢度咧好多同學就咁打咗大過等於係唔得嘅，你記得每一次都要寫翻個 cell 係啦。而家個 cell 我哋係 refer 緊 to C3， 所以 C3 大過等於好啦，今次係80%啦。好啦，跟住咧我哋要出 B 咯喎。咁但係記得啦，第二個數值係 value true 嘛，所以我哋出 B 啊嘛。咁跟住咧就 value false。咁 value false 咧，其實而家都仲係可以唔係大過等於80%噶嘛，佢可以係70，可以係50，可以係0。所以咧，我就要再有多一個 if function 啦。咁下一個咧就係 if 啦。好啦 ，C3 大過等於。係啦，千祈唔好無端端做下90-80然後去0喎，我哋一定係順住次序落去嘅。好啦，咁所以 C3 大過等於70%。好啦，我哋就會出 C 啦。如果唔係嘅話咧，我哋就要睇下佢出 出 E 定係出 F 啦。所以咧，我又交多一個 if function 俾佢啦。if C3 大過等於50%，好啦，佢就會出 E 啦。咁當然啦，你喺呢一度咧可以加多一個 condition if 大過0%係等於 F 嘅。咁但係其實即係如果你畫一條數線嘅話咧，其實已經佢冇其他嘅 options 㗎啦。即係佢唔係大過90、80、70、50嘅話咧，佢一定係即係0至50%。所以咧呢一度可以慳翻少少功夫，唔使再寫 if statement 啦，你就可以直接寫 F 就得㗎啦。咁咧，但係咧寫到嚟呢一度嘅時候咧，要好留心睇翻啲刪括弧喎，因為咧而家我哋全部俾咗1、2、3、4個開括號俾佢，我哋只要俾翻4個刪括號佢啦。咁所以1、2、3係啦，第4個佢已經俾咗你啦。咁我哋撳 enter 啦，你就會發現咧佢應該係會出 F 嘅。咁我哋可以再拉落去望下係咪嘅。嗱，今次咧就同頭先嗰題 VLOOKUP 有少少唔同啦，因為頭先 VLOOKUP 咧我哋要 make reference to 一個 table， 所以咧我哋就記得要俾多 sign 俾佢。但係咧今次咧，因為全部都係我哋自己手打落去嘅啫，咁所以你見到咧其實下面咧，就算你碌到落最底咧，其實都唔需要額外去俾錢佢嘅，係啦，因為嗱我哋試下 dry run 下呢一題啦。好啦，92.37。佢係咪佢應該要出啲乜嘢咧？好啦，你見到個 cell 係冇喐過嘅，一路都係 refer 緊 to 呢個 C13啦。C13、C13、C13，咁即係話咧呢一條題目咧，我哋反而唔可以俾多啦 sign 俾佢㗎。當然啦，如果你俾個 C 係可以嘅，但係你唔可以俾13。如果唔係咧，你再移落去嘅話咧，佢就唔會走位，咁反而條題目就會錯咯。
咁所以咧，嗱我哋睇下啦，最尾 run 出嚟92.37，大過90%，佢應該要出 A 嘅。咁所以呢個就係個答案啦。呢個就係 nested if 啦。